呢個時候係奉獻時刻，咁我哋去一齊去讀下呢一段奉獻嘅經文啦，係嚟自約伯記1章21節嘅。我赤身出於母胎，也必赤身歸回。賞賜的是耶和華，收取的也是耶和華。耶和華的名是應當稱頌的。Amen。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大家有冇試過呢？其實有一啲財務上嘅損失啊，或者可能甚至啦，我哋會可能失去咗一啲我哋好重要嘅物件啊，甚至可能係人咁樣。咁今日呢，我哋好想同大家去分享呢一段都可能都好熟悉嘅，係咪？咁但係呢，每次睇到呢段經文嘅時候呢，心裏邊都會有一啲嘅掙扎，甚至但係喺當中又會有提醒嘅一段經文，就係嚟自約伯記呢一個1章21節。喺當中我都再讀多一次啊。佢約伯咧去講咗一番嘅説話，就係話：我赤身出於母胎，也必赤身歸回。賞賜的是耶和華，收取的也是耶和華。耶和華的名是應當稱頌的。咁其實約伯咧去講呢一段嘅説話嘅時候，其實喺佢一個好短嘅時間，佢就收咗接二連三嘅一啲壞消息啦，佢就失去咗好多好多嘅嘢，佢失去咗佢嘅財產啦，失去咗佢嘅有嘅僕人啦，更加重要嘅係佢失去咗佢全部嘅仔女，都係因為喺一個意外裏邊過身。唔知大家如果去面對好似約伯呢一個嘅狀況嘅時候，如果俾着我咧，我會覺得應該會面臨一啲好崩潰嘅一個嘅狀況。但係約伯竟然好意外咁就講咗以上呢一段嘅説話。佢話賞賜嘅係耶和華，收取嘅都係耶和華。跟住之後，佢甚至去俯伏喺地上邊去敬拜神，去講耶和華嘅名係應當稱頌。我相信約伯好直接去呈現咗一個真理，就係佢對神嗰個嘅信心。佢會話俾我哋聽一樣嘢，就係我哋嚟嘅時候其實都係一無所有，走嘅時候亦都唔能夠帶走任何嘅嘢。呢個其實係我哋一個去面對好多生命裏邊唔同嘅境況裏邊當中嘅一啲嘅心態，甚至面對失去或者甚至喺奉獻嘅當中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喺仍然去依靠去相信呢位神就係賞賜嘅主呢？我哋喺呢度咧去睇到約伯其實係一個敬畏神嘅心，甚至去面對好多呢一種嘅甚至災難性嘅損失嘅時候咧，佢仍然將主權同埋選擇放喺耶和華以勒，放喺供應佢嗰位嘅主嘅當中。我相信佢相信今世佢所擁有嘅一切，無論係名聲、財富或者係佢嘅屋企人，基本上其實唔係屬於佢自己，而係神暫時交託俾佢管理嘅呢啲嘅賞賜。呢一種嘅心態其實對我哋今日奉獻好有啟發嘅。雖然我哋好努力去做好我哋工作上嘅本分啦，好努力去賺錢啦，我相信呢個係理所當然嘅。但係奉獻係一個好好嘅提醒，我哋有時去經歷呢，都覺得會一分耕耘一分收穫㗎嘛，係咪？但係我哋要更加相信，其實賜下生命同埋工作機會、科才嘅能力，其實都係神佢自己。如果我哋相信神係我哋嘅供應者，如果我哋面對任何嘅環境啦、嘅改變啦、經濟嘅波動啦，甚至我哋面臨我哋好多嘅唔同嘅逆境或者失去嘅時候，我哋仍然好似約伯咁相信神，佢仍然係神，佢仍然係坐著為王，佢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邊仍然有佢嘅計劃同埋旨意。我哋要講嘅，我哋要嗰個心態最重要嘅，我哋仍然相信耶和華嘅名係應當稱頌嘅。今日我哋透過去奉獻啦，去學習，去好似約伯對主嘅信心。無論如果而家你仍面對緊一啲順境啊嘅時候，我鼓勵你仍然去感謝神，呢個係佢俾我哋生命嘅賞賜。我哋學習去慷慨去奉獻。如果我哋而家面對緊嘅可能係經濟壓力、前途嘅憂慮，我都請你仍然相信神嘅帶領，佢嘅供應係唔會斷絕嘅。我哋一齊去為着奉獻去禱告。親愛嘅天父，多謝你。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就係萬有嘅源頭，你就係生命嘅主宰。
求你真係賜俾我哋好似約伯一樣嘅信心，明白一切都係主你嘅恩典，去教導我哋唔去執着於短暫擁有嘅，而係我哋生命能夠學識去交託。喺逆境裏邊，仍然我哋可以學習約伯一樣，我哋去宣告耶和華你嘅名係應當稱頌嘅。係啊，主啊，多謝你，求你去悅納我哋嘅禱告，悅納我哋生命當中嘅每一個嘅奉獻。感謝主，我係同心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我哋一齊講 Amen。感謝主。咁我哋嘅奉獻方法有4種嘅。咁第一個係轉數快啦，同埋直接轉帳去中國工商銀行嘅戶口。咁記住，如果係轉數快或者直接轉帳嘅時候呢，咁你要影翻嗰張 receipt 去 send 翻去69326034教會嘅 WhatsApp 啦。咁我哋每個年度都會有個即係嘅收據去俾翻你嘅。咁另外仲有一個方法就係你用支票嘅形式可以郵寄翻嚟教會Alpha Assembly Limited 係寫翻呢個抬頭啦，或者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最後就係翻到教會嘅時候，我哋可以將我哋嘅奉獻直接擺喺後邊嘅奉獻箱裏邊。咁祝福大家。咁呢個時候呢。